人好心收留你，你就唔好瞞人哋啦嘛。唔好意思啊，兩位，其實佢係女仔嚟嘅。係啦係啦，我哋個叫九姑娘嘅。咩啊？你係女仔嚟㗎？係咯，你知啦，個單身女子行走江湖好唔方便噶嘛，所以佢咪要着到咁咯啊！阿女啊，過去同人講聲對唔住啦，去啦。哦，原來阿哥又係你，阿妹又係你，你都鬼馬咧！唔好笑我啦。啊，九姑娘，過嚟傾兩句嘢先。唔阻住啊！喂，梗係同你講13叔啲嘢喎。好快翻嚟。阿哥啊，你咁都得？人哋係女仔嚟㗎。我點知啫？好，咁而家你咩都知道晒啦。煙台，吓？今晚嚟我度瞓，我同你孖鋪啊！好啊！啊，咪住，我一個人瞓我驚鬼噶嘛。冇問題，我媽嚟孖鋪啊！